咁咧今日咧就會同大家畫呢一幅需要 capture 個畫面嘅咧，就可以而家自己 capture 咗佢啦。OK，咁咧就係今日就會畫呢一幅，咁啊一幅竹樹。OK，呢個係下個禮拜先畫，點樣出咗去 ？OK，咁咧就而家咧就 share 個畫面啦。share 個 iPad，咁啊預備畫畫啦。OK，咁如果電話 capture 唔到嗰啲咧，就自己去一陣間 YouTube 嗰度自己 download 啦。呢幅係打直嘅。Create new pane。OK，打直，咁啊就咁呢幅打直佢啦。OK，咁就睇隻手啦。OK，咁就預備啦。收入幅畫入嚟。哦，原來好細幅嘅，咁就 fit to fill 啦。fit to fill 就是但啦，都係咁畫嘅啫，就大咗啦。一係咧就唔用 fit to fill，用嗰個 image 個 segment scale 自己嚟，攞翻佢中間啲啦。OK， 好，咁大致上係咁嘅樣啦。好啊，加個 layer 咧 ，use color from image。OK， 咁支筆就水彩筆啦，開大佢啦。喺我呢度開大佢咧，因為個畫面應該叫得比較大。咁就你啦，係啦。OK，咁係得嘅。OK，咁如果毛筆咧，就一壓支筆落去就可以有呢個效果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用呢個唔係真實嘅咧，啲直圖嘅咧，咁我哋就要自己畫嗰個效果出嚟啦。好啦，繼續啦。咁呢個就係，因為咧，譬如我哋真實用毛筆咧壓落去咧，你就會有啲深色、淺色嘅情況，因為佢有啲地方冇咗色嘛支筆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用呢一個 digital painting 呢個咧，我哋嗰支筆咧始終唔係嗰支毛筆啦。咁就好多時咧就係睇到嗰幅畫嗰個情況咧，其實咧就係自己畫到嗰個效果出嚟啊。OK， 開翻深少少睇清楚啲啦。
變咗咧嗰啲唔同色嗰啲，即係接筆啦，壓落去可以唔同色咧。咁我哋就唯有係自己做出嚟，畫出嚟。咁所以咧，即係 use colour from image 或者digital咧，就有呢一個嘅唔同啦。但係就可以畫佢嘅效果，自己畫。OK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有呢個 Apple Pencil 嘅好處啦，就真係可以畫到佢粗比例，佢就有呢一個嘅感覺。如果你用手指畫咧，或者用普通嘅針筆畫，普通嘅 stylus pen 畫咧，你就呢樣嘢就難啦，係咪？OK，OK，睇睇畫咗乜，save 咗佢。嗱，咁就可以大致上畫咗一棵竹樹啦。OK，咁今日呢幅咧就係簡單啦，就係用咁嘅方法，我哋就可以畫到一棵嘅竹樹。咁所以咧就係有 Apple Pencil 嘅好處啦，係咪？Apple Pencil 咧，我哋就可以自己誒成日以為撳到支筆，原來撳唔到嘅。OK，anyway，係咯，咁就今日幅畫就好簡單啦。咁就完成咗一棵竹樹。咁你可以自己加你嘅題字啦，又或者你自己畫啲譬如話一啲
你覺得適合擺竹樹嘅一啲嘅，譬如舉個例咁，你可以或者蝴蝶啊，或者蜻蜓啊咁，你覺得係啱嘅落去咁啊，你自己揸注意啦，好嘛？或者你中意喺個後邊做個背景或個遠景嘅山啊咁嚇，咁你可以自己創作你自己幅畫，好嘛？OK，今日睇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下幅再見，拜拜。